大家好，多謝收睇茶餘飯節目。咁啊，今日咧睇到我哋嘅話題咧就係卓越型家啦。咁啊，同大家介紹一隻咧就係新嘅呢啲綠色嘅產業。咁呢個咧就係綠色好環保嘅一個乾洗店，一個工業嘅。咁我哋而家嗱先睇睇呢個片先嚇，睇下咩嚟嘅。呢一間 Pacific High 嘅 cleaner 咧有一種好新而且好特別嘅方法，又好環保嘅方法咧，去洗一啲只可以乾洗嘅衣服嘅。今日嚟睇睇佢係點樣洗嘅。Hi Victor， 好嗎？好，多謝多謝。乾洗啊？係啊。睇是啲乜嘢嚟嘅？OK， 要件呢個 blouse， 要件羊毛嘅冷衫。要件呢個 jacket 可以乾洗嘅啲衫，全部係乾洗啊！係啊。OK， Hey Victor， 我帶你入去嚟睇啲衫點洗法啦。好啊，唔該謝。OK，入嚟啊！Carl 咁咧，我呢啲衫咧就係佢只係乾洗嘅啫。咁樣同埋咧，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點樣可以好環保地咁樣洗乾淨佢咧嚇？係呢個乾洗呢啲衫啲屎啊啲麻沙，咁你要特別做先得啦。你太多水分喺度，咁你會縮水會甩色啦。會縮水甩色嘅。會縮水甩色啦。咁呢個特別機，咁你就可以保險啲衫啦，同埋可以除到啲印，可以除啲印啦，擺入去洗。咁呢個機有咩特別啊？佢呢度特別咧係佢用水洗，不過啲特別揀用啲protein。啲鹼水唔一樣。啲鹼水唔同，你喺企啲鹼水洗唔同樣啦。佢係啲 acid 鹼嚟嘅，同埋要啲俾啲 protein。係酸性嘅鹼水。酸性嘅鹼係，同埋要啲 protein 整嘅。咁你佢保險啲布質啦。就唔會洗壞啲整壞啲布質。唔會整壞啲布質。特別鹼水咁咧係德國嚟嘅，佢特別發明出嚟用呢度洗，出嚟洗啲羊毛同啲屎咁啊，唔同你喺企啲鹼唔同用法啦。咁佢呢個機特別咧，佢用啲熱氣焗乾，同埋佢用啲個 vacuum 咁吸啲氣出嚟。唔係淨係啲熱氣咁焗乾佢啊！可以唔係淨呢個脆粉佢整翻嘅形狀落嚟啦。我整咗俾你睇下啦。OK。OK Victor， 嗱，你衫洗乾淨晒啦。Thank you， 多謝。Thank you。好，阿仔記住啊，保護環境好重要啊！下次媽咪嚟洗衫，記住要去啲環保嘅乾洗店去洗衫先話。我睇咗啦，環境咧就保護好重要啊！咁特別灣區咧，咁好嘅環境，冇天氣咧，需要大家嘅努力咧去保護呢個環境嗰個自然嘅。咁喺未介紹呢個新嘅綠色環保乾洗嘅呢個事業之前咧，我先同大家介紹一下咧。今日請落嚟直播室咧就係有許啟華先生咁佢哋係Carl 啦。Carl 咧佢係一位乾洗店嘅老闆啦，亦係綠色環保乾洗店事業嘅一個創業家，又係一位專家嚟。咁佢喺呢方面咧做咗好多年噶啦。多謝許生，多謝 Carl。Hi Victor。
多謝多謝。咁啊嗱，我哋咧就頭先我哋俾大家睇過啦嚇。嗱，我想咧就喺未介紹呢個綠色呢啲乾洗之前咧，我覺得好重要一點就係大家要好了解以前乾洗係一個乜嘢咩服務嚟嘅即係乾洗係一樣點樣洗法嘅啲乾洗咁我知咧以前咧好耐以前啱乾洗店開乾洗方法係發明咗之後咧，嗰陣時咧聽講係用汽油嚟洗㗎係嘛？係用啲藥水嚟洗，差唔多學啲電油咁上下啦，啲煤油啊，你架車嗰啲揸車嗰啲油揸車嗰啲油差唔多啊。咁開始你用嗰啲洗，咁你遲啲呢佢就發明咗一個啲藥水叫做 Perk。Perk 咧中文咧就叫4,6乙烯溶劑嚟嘅嚇。咁我知佢以前咧就因為咧佢以前真係用汽油嚟洗衫㗎喎嚇。咁當時咧我知咧係佢啱發明個乾洗嘅時候咧，佢話就發現咧啲煤油啦嚇，佢用啲汽油嗰啲溶劑，發現咧擺喺個衫度咧可以又起到清潔嗰個去油污嘅一個作用喺度。後來咧佢真係用啲煤油嚟洗，但係咧佢後來咧當初發現，咁當初以前咧係咪會唔會好危險啊？嗰時啲都會危險啊！佢怕着火啊！佢學啲煤油差唔多，咁你係熱得滯呢，咁你啲衫會着火啊！咁你洗嗰時呢要小心啲，呢係做得唔好，咁你佢洗嗰個幾日會着火啊！哇！咁如果着衫着喺身度，如果有啲太陽一曬嘅話，熱出嚟都會着火㗎係嘛？咁我諗又唔怕。OK。咁佢後來咧，後來佢係咪後來佢係改咗第二啲藥水嚟洗㗎係嘛？係OK。好，我而家時間可以廣告翻嚟再大家解釋以前嘅乾洗係咩方法啊？大家好。咁嗱，頭先講到咧就以前傳統嘅乾洗店咧，大家可能都成日都攞啲乾洗，但係你唔知咧佢係點樣洗法㗎？咁我問一問阿 Carl。問下 Carl 咧，佢以前嘅乾洗點樣洗法㗎？Carl 以前咧佢係用啲煤油啦即係啲石油嗰啲產品嚟洗。咁後來佢有冇轉咗做安全啲嘅啲藥水？佢發明咗啲 Perk 呢，你用嗰啲 Perk 洗啊。咁個 Perk 洗啲乾洗啲衫差唔多，學你喺企洗衫差唔多咁啊，又係用個洗衣機洗，就唔係啲水入去嘅機，不過你擺嗰啲藥水入去嘅機洗，日落啲鹼落去咁洗啊。咁你洗完呢個日後你屋企嘅機咁揈份佢，就焗份乾佢啊。OK。咁Perk 咧4,6乙烯咧唔係水嚟嘅，唔係水。係啲藥水嚟嘅，化學藥品嚟。化學藥水好少水分氣喺嗰度，咁你用嗰個洗就唔會整啲衫縮水，唔會整啲衫甩色噶。咁你啲人輕多好多啊。咁我成日攞啲衫去乾洗，但係我都唔知佢乾洗嗰啲乾洗機點樣，俾你睇下啦。呢個啦。呢隻咧就以前嗰啲通常舊嗰啲乾洗機咁樣啊。係呢個係個 Perk 機嚟㗎。用 Perk 嘅。呢個用 Perk 嚟㗎。就唔係用汽油嗰啲嘅。呢個新款啲唔係用啲汽油嗰啲，舊款嘅啲都用啲汽油啊。咁呢個用 Perk 呢啲藥水乾洗咧嗰啲機咧，佢對環境啊同埋人體有咩影響？佢啲 Perk 呢而家嘅 EPA 話發明到係 toxic 嚟㗎啦，係有毒物質有毒物質係危險對人身體嘅身體同埋嘅 environment 環境都有破壞嘅。佢走咗入去啲地嗰度，呢走咗入去嘅地底啲水啊，咁你整咗入去啲水，咁你就變咗你係飲啲水，咁你要問題啊。入咗泥土入邊咧，個污染地下水。係。咁我人飲咗之後咧，會污染到個身體啊。OK。翻香嘅身體啊。咁我知道，我聽講啦 Perk 呢樣嘢咧，就係實驗結果證明好似係對人體有害嘅，係嘛？好似話對有
會致癌嘅物質嚟啊？The perk 入咗個身體，佢話會整個人生 cancer 啊。佢入咗啲血嗰度唔好啊。哦，嗱，如果好似譬如我呢件衫用乾洗咁樣嚇，佢用啲四氯乙烯洗。咁咧會嗰啲四氯烯 perk 咧會殘留嘅喺物質喺個衫度，仲要少少喺個衫度。咁我如果着咗佢經過個皮膚，佢入咗身體入，係喺啲皮膚嗰度入嘅身體啊。你洗完件衫嗰度仲要少少味道，你遲3-4日你都仲要少少味道啊。咁佢咁仲要嗰少少喺啲衫入邊咧，咁你着佢嗰時，你吸氣咧會吸咗佢，咪喺啲皮膚會吸咗入去啲血嗰度啊。哦，咁你當初你開乾洗店嘅時候咧，你嗰啲佢用完洗完衫嗰啲殘留嗰啲廢水啦，啲廢嗰啲物質咧係點樣處理嘅？嗰啲物質要特別要人嚟 toxic waste 嚟攞咗佢去先得咧，你嗰啲唔可以喺個空氣就咁抌咗佢啊。哦，要幾多錢又要俾人？你睇先，你洗衫洗幾多咪少咁啊？學我哋咁，你每2個月咁，你200蚊咁上下。200蚊請人嚟專門係攞走嗰啲洗完衫剩嗰啲藥水。嗰啲攞走佢。唔係啲藥水，啲藥水用去，不過啲渣嚟。啲廢料係。哦，啲廢料。咁其實如果係呢啲對人體有害、有環境有害咧，咁樣政府有冇要求啲乾洗店嘅商家做啲咩嘢？政府決定你學啲唔可以抌咗啲藥水，你買藥水呢，佢點攞嚟泵入去你嘅機啊？咁啲政府決定晒啊！咁你開始今年7月1號你係仲用緊 perk， 你嘅機係15年買嚟舊啲，你要換咗第二啲問題洗法啦，換咗第二個 system 洗啊！哦，可以有咩選擇咧？如果係我而家開緊一間乾洗店嘅話，我可以做啲乜嘢？可以換啲乜嘢？換啲乜嘢？唔要 perk 嘅話，可以有啲咩選擇？你而家你可以用 silicone 叫做 Green Earth 一個公司整嘅係 silicone 嚟嘅，你可以轉去hydrocarbon 係嘅 petroleum 嚟嘅。又係石油、汽油。又係啲汽油，唔同用整法，不過又係啲汽油啊。咁你同埋你可以轉呢個學我哋用嗰個叫做 wet clean 啦，俾水洗啊。所以你嗰個介紹嘅 eco wet clean。又係我哋叫你 eco wet clean，係俾啲學舊時喺中國咁，你用水洗啲羊毛，用水洗。有啲天然嘅物質嚟做鹼水係洗嘅。係。OK。咁嗱，如果你同佢簡單介紹一下咧嚇，你如果政府要求而家現有嗰啲乾洗店要如果用呢啲環保嘅呢啲方法啦嚇，咁樣佢政府有咩津貼，有咩 incentive？California 省咧嗰個 California Air Resource Board，你係轉去呢個 wet clean 咧，佢要1萬銀 grant 錢俾你俾1萬蚊你，俾1萬蚊俾你，你係俾你買儀器啊，買啲 washer。俾你俾你買啲機啊，你係轉咗去第二啲藥水洗咧，佢冇得俾你啊。咁你係咪如果用呢隻 Eco Dry Clean 嘅話，藥水可以有？Eco Dry Clean 咧，我哋係用啲 wet clean 啲嗰個濕洗用水洗啊。OK。咁剛剛你講到 silicon 啊，或者係嗰啲其他都唔得嘅，都係攞唔到呢1萬。攞唔到呢1萬蚊。係定係呢一個 wet clean， 同埋要一個 CO2 clean 你又可以攞到。不過而家呢 CO2 clean 呢冇公司整嗰個機啊。如果係而家現在嗰啲乾洗店咧，如果佢唔轉嘅話，佢會有乜嘢？會唔會罰款啊？佢而家係唔轉呢？嚟呢1年呢，每一個 quarter 佢罰你錢咧，第一個 quarter 罰你250蚊，第二個 quarter 罰你500蚊，第三個 quarter 罰你1000蚊啦。所以你唔轉都唔得，一定要轉嘅。唔轉呢咪俾你罰啦，罰到你呢1年呢，咁你哋要轉啦。我知咧喺美國呢度咧，好多我哋啲移民咧，第一代 first generation 移民咧，好多都係開乾洗店喎，而且係啲比較老人
即係年紀大一啲嘅嚇，即係 grandma、grandpa 嗰啲咁嘅店。咁樣佢哋如果佢哋唔知道有呢個規矩嚇，呢個法規嘅話，佢哋會唔會真係有問題啊？有問題啊！哦，咁啊，佢除咗如果要轉翻去用一啲環保嘅環保嘅呢啲藥啊，呢啲鹼水嚇，即係做一個變成一個環保嘅乾洗店，需要做啲咩嘢咧？點樣可以去轉咧？咁一陣翻嚟我問下 Carl 㗎。係大家好，咁啊，今日一開始咧講問下 Carl 咧教大家點樣創業嘅嚇。咁啊，創業咧唔單止係唔係咁簡單啦，但係咧揾到一個好嘅商機咧，其實係最重要啦。咁咧就特別係環保嘅商機咧，就更加難得㗎嚇。咁啊，我問一問 Carl 咧，我知你喺呢個乾洗裏嗰個生意做幾多年啊？我做咗24年啦，1986年開始做啊。我父母1969年開呢個生意啊，咁佢哋做咗17年，咁呢我就開始做啊。你接手做？我接手做。後來你幾時先將佢轉咗做而家環保嗰啲？早3年我轉咗。3年前。3年。07年。07年啊。係。哦 ，OK， 哇，咁即係好似好多環，相信好似你爹哋媽咪咁樣，就係第一代，即係以前係環都係做乾洗店啊嚇。係。咁啊咁你同我哋講下咧嗱，如果開一間呢啲環保綠色嘅乾洗店咧，大概嗰個本錢係幾多？大概你係冇做過咁開間呢？全部啲機要買曬衫啲機，要買燙衫啲機啊，咁呢頭先我就吹嗰個，咁呢要30萬咁上下啦。係。你係而家做緊乾洗店，你轉咗唔用 Perk， 想用呢個機洗，咁你睇先你買邊個公司噃，或者你嗰隻係德國機嚟？我嘅德國機嗰個好價啲啊，嗰個8萬咁上下啦。8萬一部。係。哦，再加埋其他啲吹乾嗰啲機啊咁樣。四個機啊，嘅洗嗰個機、焗嗰個機，同埋2個吹嗰個機啊。咁所以如果有而家開緊乾洗店嘅老闆咧，佢轉去做呢啲環保嗱，呢個就係你嗰部德國機啊嘛。我知你講過咧，呢部機咧佢特別地方咧，入邊佢有好多好細嘅窿係嘛，啲窿仔係嘛。佢呢個窿仔有咩特別，仲有咩差別同其他機？佢特別唔同普通啲公司嘅呢，係佢等啲衫佢可以揈啲水嗰時啲揈快啲啊，等整多啲水出嚟啊，咁你焗呢度唔使焗咁耐啊。你啲大嘅窿學你喺企啲洗籠咁你係揈太快，你整斷咗啲衫啲毛，咁你啲衫就冇咁吸啊，冇咁襟啊，而且係顏色都會甩色，容易甩色啊嘛。啲顏色會甩多少少，不過你整斷咗啲毛，你件衫着得唔襟呢，就會爛咗啊。所以我知你呢個Eco Dry Clean 呢個方法咧，係 EPA 核准，係可以替代現有嗰啲乾洗嘅方法㗎嘛？係，即係如果係乾洗嘅衫係可以用呢個洗嘅。可以用呢個洗 ，EPA 話可以用呢個洗好耐啲乾洗衫。咁學你件西裝啊，咁啲屎啲裙啊，咁呢都可以。所以而且可以得到政府嘅補助添㗎，係咪？係。如果我開間新嘅乾洗店，係用呢個 Eco Dry Clean 嘅話，可唔可以有得到政府嘅補助？可以啊，都有1萬蚊嘅補助。嗰1萬蚊係可能啲人而家用緊藥水嘅轉咗過去，轉換過去綠色嘅呢啲濕洗用水洗嘅機，你係新開呢，政府冇呢啲錢俾你。新開就冇嘅。新開就冇，佢係想啲人轉咗唔用藥水洗，咁佢就俾呢啲錢俾你啊。咁你呢個 Eco Dry Clean 呢樣嘢咧，係咪一個 franchise？好似麥當勞啊、Jenny Box 咁嘅？唔係，好多公司整呢個機啊。我用呢個，但係喺德國整嘅，不過
要好多公司整合美劇都整一個啊，都有。咁你睇先，你想中意用邊個機咁你就買嗰個機啊。OK。其實咧阿許啟華先生Carl 咧就好熱心嘅，咁佢咧就都幫咗好多同行啊，同佢其他一齊做乾洗店啲同行咧，就幫佢哋咧教佢哋點樣轉去由最以前嗰啲現時嗰啲乾洗機點樣轉去做呢個環保嘅呢啲方法，佢幫咗好多人，又好熱心。咁咧如果我哋啲觀眾咧有問題咧，想問你點樣開一間好似你咁成功嘅一間環保嘅乾洗店嘅話，可以嘛？可以，係嘛？咁大家咧，如果你有咩問題嘅話咧，可以打咗上熱線電話啦，可以問下 Carl 啦，係點樣對於乾洗店咧係，或者而家有間開乾洗店係點樣將佢轉去做環保嘅乾洗店，或者係開間新嘅環保乾洗店都得嘅嚇。Carl 你講一講呢個 Eagle Dry Clean 啦嚇。咁樣佢如果唔係一個 franchise 嘅話咧，即係如果我開一間嘅話咧，我都可以買呢個設備，又可以買呢啲鹼水翻嚟 Eagle Dry Clean 嘅鹼水翻嚟洗嘅。可以你可以買，咁你係買咗你唔識用呢，咁我可以嚟教你點用法咧。OK。咁我知好多我自己未開過未做過洗衣店啦，亦未做過乾洗店啦。咁如果開一間新嘅咁樣嘅乾洗店咧，有啲乜嘢什麼經驗啊？有未好做過先至開到咧？唔使做嘅先開到，不過你冇做過，咁你要好多嘢要學啦，學啲保質要學嘅，睇時點洗法，你啲羊毛同埋啲屎唔同洗法，同埋啲棉花啲嘢咁唔同洗法啦。咁要啲顏色呢會甩色多啲，要啲會甩色少啲，咁呢啲嘢要學啦。咁要開一間Eagle Dry Clean 呢個生意嘅話，使唔使去考牌啊？唔使考牌，而家你乾洗唔使考牌。以前呢你要考牌，而家呢你或者咪因為以前用嗰啲藥水唔一樣，所以以前用藥水你哋要考個牌啊，而家你用啲藥水都唔使考牌啊。咁你做咗咁多年啦，我知阿 Carl 咧喺灣區有2間分店嘅，都好非常之成功嘅嚇。咁你同我講一講啦，你做咁多年乾洗店咧，你覺得呢一個產業咧係咪好有前途？你自己有冇個信心啊？對於你想我知你咧又想話想發展呢一個Green Eagle，想改變呢一個傳統嘅乾洗店嘅呢一個乾洗嘅呢一個呢個工業嘅，咁樣你就覺得你對呢個前景係如何咧？我而家我想幫啲乾洗店唔用藥水洗啊！啲人好唔明白啲藥水幾危險啊！咁咧，我想教啲人你去洗啲衫嗰時咧，揾啲乾洗店用呢個 clean 洗好啲客衞生啲，同埋我想幫啲乾洗店轉咗去唔用藥水洗啊！佢客衞生啲，可能嗰啲人喺嗰度做，同埋客衞生可能啲客人啦。係我哋查過咧，我查過咧，乾洗店咧，佢喺美國咧有成200億咁大嘅一個 market， 所以我覺得我諗呢個生意都應該都唔錯。特別而家係啲綠色嘅產業嘅話，更加受人關注嘅嚇。多謝大家收睇茶餘飯，咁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